就有啲咧係刺繡嘅公仔，刺繡嘅公仔見唔見到？呢個係 Poodle 刺繡公仔，係啦。咁佢咧個拼色咧就係咁樣嘅，嗱就襯 Poodle。OK 係啦，咁後邊咧 plain 嘅，最緊要咧掹翻條帶繩出嚟，係啦個袋咧咁樣咧就好睇，同埋你裝咗嘢咧又會咁樣哚啲落去噶嘛，係啦。咁呢個咧係 Poodle 款，係啦，睇一睇先，睇一睇長毛貓個刺繡，好靚啊！係講真，佢個刺繡咧嗰隻貓咧係好栩栩如生啊，個眼神啊係有靈魂㗎，係有靈魂，佢唔係嗰啲即係好死板嗰啲刺繡，係咪啊？係真係有靈魂嘅貓貓嚟嘅呢個，係啦。咁佢個顏色咧就咁樣 K5 boy 個帶嘅顏色係咁樣嘅，咁然後佢杏色啦背翻，係啦好，跟住咧就到 Shiba 咧就係 K5F 深藍色配柴犬個刺繡係啦，亦都係 Shiba Inu 係啦，好靚呢一個柴犬，呢一個咧就係史納莎係啦，咁佢就係綠色墨綠拼呢一個黑白色嘅帶繩，咁然後又近距離睇一睇個刺繡先，係咪啊？係好得意，同埋佢有做啲咧側頭咁樣咧喺度望下你嗰啲咧係好鬼得意嘅，呢個真係。下一個呢一個發豆黑白色嘅發豆嚟嗱，咁佢係灰色就拼咗藍白色嘅帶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係 K5 多，我哋又近距離望下，哇！你睇下 K5 多得意到暈，真係成隻發豆咁嘅樣，佢真係好有靈魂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好，繼續嗱呢一隻貓貓。咁佢都係灰色底，然後貓貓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拼咗藍白色嘅帶，係啦，呢一個八字貓，咁後邊係 plain 嘅，係啦，咁佢裝好多嘢，同埋佢好實用咯，所以呢個袋咧今晚爆單王咧一定係佢噶啦，呢一個八字貓，然後再嚟呢一個嗱，呢一個咧就比較冷門啲嘅呢個，同埋咧一講佢名咧，我頭先同佢哋講笑，我就話呢個係孟加拉貓，孟加拉係好有神水啊呢一個孟加拉貓。